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等我嚟解答一下呢2025年第3個選修單元能量和能源的使用嘅第4題選擇題啊。佢話呢，當一個入射嘅陽光與太陽能板呢嘅發線成20度角嘅時候呢，產生嘅電功率呢就會係100個瓦嘅。OK，咁假設呢太陽能板嘅效率呢係不變嘅。OK。如果入射嘅陽光同埋太陽能板呢發線成30度咯，即係歪咗啲啦。OK，咁即係冇咁有效啦。OK，大咗嘅角度呢30度嘅。OK，而強度呢又減少咗10%喎，即係譬如呢，平時呢嗰個嘅照明度呢又減，即係佢嗰個嘅光源啦，你當佢係一個 flux 啦。OK，佢射出嚟嘅時候呢，佢減少咗10%啊，即係得返0.9啫。OK，0.9啫。好，問你啦，而家新嗰個嘅產生嘅電功率 P 會係幾多呢？咁呢個相對地簡單嘅。OK，咁我哋首先呢揾咗一條好簡單嘅公式，就係話佢嘅照明度呢，其實就等同於 flux 啦。4πr 二次啦，乘翻由於佢一開初嘅時候呢，佢嗰個角度係20度嘅，同個發線之間，咁所以呢，要乘翻個 cosine 20度俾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又知道啦，因為你嗰個照明度呢，其實係乘翻一個比例，即係話佢嘅效率啦。其實就會等同於佢嗰個嘅輸出嘅功率㗎啦。咁我哋當咗佢嘅輸出功率呢係100咁至舉例啦。OK，咁得出一條公式啦。咁即係話 K 乘翻呢一個 flux 啦，除翻嗰個 4πr square 啦，cosine 20度啦，係等於100嘅。咁呢一個呢，我哋做一個 base 先。OK，做一個 base 先。好啦，咁當佢改變咗嘅時候，我哋改變咗啲乜嘢啊？嗰個 flux 呢個源頭呢，原來得翻0.9啫，即係90%啫。而呢，佢嘅強度亦都減少咗10%。而佢嗰個嘅角度亦都係增加咗由20度變咗30度嘅。咁亦即係話呢，佢嗰個效率不變，K 不變。不過今次呢，佢就係佢嗰個嘅強度呢，就會減少咗10%。好啦，而呢嗰個嘅呢啲全部不變嘅情況之下，除咗佢個角度增加到變成30度之外呢，究竟問你啦，新嗰個嘅 P 會係幾多呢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做翻啲手腳先。我哋知道呢，其實呢一嚿嘢呢，我哋完全唔知喎。咁但係唔好忘記喎，由於呢一嚿嘢呢，其實就等同於100除翻 cosine 20度嘅，即係將佢調過嚟對面啫。OK，原來呢個 flux over 4πr square 呢係等即係 K 啦，即係當然擺翻個 K 啦，係等於100 over 翻 cosine 20度嘅。好啦，咁將呢一嚿嘢，咁我哋框起出嚟先。好，乜嘢嚟㗎？呢一嚿嘢原來就係我哋綠色筆所講嘅呢一嚿嘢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原本將佢搬過去咪搞掂咯。好，0.9 100 cosine 20度。OK，取代咗佢，再乘翻 cosine 30度，就等於我哋新嘅 P 溜啦。OK，好啦，咁即係簡單嚟講，個答案就會係 D 啦。OK，計都唔使計啊，即係個答案就會係 D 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年呢，揀 D 嘅同學仔呢，高達81% 啊。OK，相當高興啊，因為好合理啊，呢題都唔太難嘅。好，希望你啦。哇，如果你仲要睇呢條片嘅時候呢，你要小心啦，即係話你唔識得做呢一題喎。咁再睇多次，睇下下一次遇到同樣嘅問題嘅時候呢，你都迎刃而解啦。同學仔加油啊！拜拜。